歡迎收睇52週，我係 Joker。咁啊，嚟到第10週啦。咁大家有冇去過海洋公園呢？咁啊，其實咧，除咗喺哈囉喂有特別嘅活動咧，入去睇鬼屋之外咧，其實都揾唔到啲咩合理嘅原因咧，就入去呢個海洋公園裏邊噶啦。咁除咗門票貴之外咧，其實就係因為咧有一個打對頭嘅迪士尼樂園咧，就同呢一個主題公園咧就係對敵嘅。咁所以咧都揾唔到啲咩合理原因咧，就入去海洋公園呢一個地方噶啦。咁但係其實海洋公園咧就係我嘅童年嚟嘅。咁因為咧，其實我好細個嗰陣時候未有迪士尼樂園咧，海洋公園就係香港唯一嘅主題樂園。咁其實咧，海洋公園除咗有機動遊戲玩之外咧，其實佢仲係一個動物園嚟嘅，因為裏邊咧就夾雜咗好多唔同種類嘅動物。喺香港有一個動物園，其實係十分之罕有。一個咁細嘅城市，其實本身咧自己棲息嘅動物咧都嘅種類唔係特別多，但係零零舍舍海洋公園咧就係一個動物園俾你咧去見識下呢一個大自然啦。咁但係點解今日我要講海洋公園呢？大家咧都有睇新聞的話，都知道海洋公園咧就因為咧赤字實在太深啦，咁所以咧有機會就係倒閉。咁雖然咧政府就係想做到救急嘅一啲工作啦，就令到咧佢就唔執笠。咁但係啊，若然佢真係執笠的話咧，其實我關注咧反而係裏邊啲動物，裏邊啲動物就基本上係無家可歸噶啦。咁所以咧點樣去處置呢啲動物咧？用咩方法去處置咧？咁啊最好不過咧，就係用一個 tier list 咧，就係決定佢生與死嘅。咁你而家眼前見到啦，就係我喺呢個網站度咧整咗一個 tier list 噶啦。咁如果你可以睇得清楚的話咧，第一個咧項目咧就係我會用全副身家咧，就係領養去到咧最尾咧就大陸咧就會想食咗佢嘅。咁啊，其實咧喺最尾呢3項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一個 tier range 嚟㗎啦。分別有殺咗佢啦、食咗佢啦，同埋大陸會想食咗佢。食咗佢同埋大陸會想食咗佢嘅分別咧，就係我哋食咗佢咧就知道咧其實係好味嘅。大陸食咗佢咧就可能會出事嘅。OK， 你可以見到咧第2項呢度寫住送你翻去棲息地，點解唔將所有動物都送佢哋翻去棲息地咧？咁啊，你都知道海洋公園都要執笠㗎。咁我哋假設喺一個有限資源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只係送一啲我哋比較或者我自己比較珍惜同埋覺得係應該要保存嘅動物咧，先至係送佢翻去棲息地嘅啫。咁啊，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咁啊，呢一啲動物咧，你見到全部咧都係呢一個海洋公園咧呢個動植物大百科裏邊咧就係拎出嚟嘅。咁點解我唔加埋植物咧？就因為我唔知道植物咧應該去點樣去 ranking 佢哋，咁所以咧我就唔加埋動物喺裏邊啦。咁而且咧唔係每一個動物咧我都知佢係乜嘢名嘅。呢隻北極狐。北極狐咧，我覺得啊，你送佢翻去棲息地咧，佢都未必生存到，因為而家北極融緊雪。咁北極融緊雪嗰陣時候咧，同埋加上北極狐咧，我都唔知道佢哋仲有冇呢個打獵嘅呢一個原始嘅基因喺度啊，因為俾人養得太慣，嬌生慣養咗。所以咧，我會話捐俾有心人，因為知道香港咧好多黐線有心有錢嘅人咧都好中意咧養埋啲極端嘅動物，咁啊應該會有人喺屋企咧經常咧都係開住24小時冷氣啊，跟住然之後再掉啲冰俾呢隻北極狐裏邊嘅。好啦，第2樣海豚，我即刻整個比較係反主流嘅，祝你好運。祝你好運係乜嘢咧？祝你好運咧，即係話咧。我哋冇錢咧掉你翻去棲息地啦，亦都係咧冇有心人咧想領養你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要將你咧掉喺香港嘅野生環境。咁點解我覺得咧呢一隻海豚咧，呢隻海豚叫咩名啊？睇睇先，上翻個網站，印度太平洋樽鼻海豚咧。點解我覺得可以捉你去揾？因為香港都有海豚喺裏邊野生，咁啊其實基本上可以即係試下混種交配都得啦，睇下可唔可以生存到啊！咁所以祝你好運啦，海豚。跟住咧之後咧就嚟海獅海豹啦。咁但係咧海獅海豹咧，我而家就掉住喺殺咗佢先。海獅同海豹。OK， 我知道海獅同海豹咧就係呢一個海洋公園咧佢 logo 裏邊嘅主角嚟嘅，海獅海豹。但係點解我會將佢殺咗？我一陣間先解釋。即係啲鯊魚嗰啲咧，我就覺得。好，咁你見到啦，一次過掉晒啲鯊魚落去，大陸會想食咗佢，同埋我哋食咗佢嘅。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喺香港呢一個水域環境咧係唔應該有鯊魚，所以我就唔可以同海豚一齊咧就祝你好運啦。咁但係咧，我亦都係未去到咧就去狠心到咧直接殺咗佢就算啦。咁我就寧願咧將佢就係食咗佢啦，同埋大陸咧就會想食咗佢嘅。點解咧？就因為你要諗下咧，其實鯊魚本身自己咧。
就喺呢一個海洋世界裏邊啦。如果唔係最高，都基本上係差唔多接近最高喺生態鏈上面㗎啦。即係話咧，佢係會食晒所有其餘嘅海洋動物。咁因為咧，仲有好多其他嘅海洋動物喺呢度咧，就係未分配啦。咁所以咧，我就唔可以咧，就危害到其他海洋動物嘅機會同埋健康啦。咁所以咧，我就要食咗佢哋啦。同埋基本上喺呢個韓國地方咧，即係魔鬼魚啦。如果呢一啲係魔鬼魚的話咧，其實佢哋都有食佢嘅習慣，咁所以咧，食幾條鯊魚咧就係無傷大雅嘅，我覺得。咁所以咧，下邊嗰啲鯊魚咧，我唔知道佢食咗有冇問題咧，我就有翻俾大陸食啦。你見到連蝙蝠都想食，咁呢啲鯊魚我覺得絕對就冇問題㗎啦。佢哋覺得稀有咧就可以壯陽，咁所以由得佢哋食啦。咁好過就殺咗佢，起碼咧我哋都用咗佢嘅身體咧就去作我哋身體嘅燃料，咁就冇殺咗佢咧咁侮辱嘅。我哋咧就去到下一個啦，企鵝咧有兩個企鵝，有皇帝，有三個企鵝喺度嘅喎。皇帝企鵝同埋企鵝啦。好啦，咁你而家明白點解咧海獅海豹咧，我會將佢咧就放咗喺呢一個殺咗佢度咁咧？因為咧海獅同海豹咧，我冇記錯的話，就係企鵝嘅天敵嚟嘅。即係海豹咧，我肯定海豹咧就係會捕獵呢一個企鵝。而我咁中意企鵝嘅關係咧，咁我就絕對咧就唔容許咧呢啲海獅海豹咧有任何一絲嘅機會咧就去咧殺咗我呢一啲嘅企鵝。即係如果我捐俾有心人的話，如果有一日呢隻海豹黐咗線咁樣揾到我嗰隻企鵝，咁點算啊？咁所以咧我要殺晒嗰啲海獅海豹去，然之後咧就係保存咧我啲嘅企鵝。咁點解呢個皇帝企鵝咧，我就會將佢送翻去棲息地咧，而上面呢兩隻咧我就會領養咧，因為皇帝因為呢一個藍跳企鵝樣衰咁但係我亦都好尊重企鵝，咁所以咧我哋用有限嘅資源咧送佢翻去咧佢應有嘅棲息地，咁而佢應有嘅棲息地咧都仲有海獅海豹，咁所以咧呢個我都係伴祝佢好運嘅啫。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幾個好快嘅 lightning round 先啦，我哋嚟一個快速 round 先啦。你而家見到咧就係眼中咧所有咧大部分嘅魚咧都係放咗落祝你好運㗎啦。咁因為咧其實咧以我認知啦，你想運輸咧一啲咧嘅魚咧，你都要急凍佢哋啦，跟住然之後咧再去解凍翻佢哋。咁我覺得呢個好唔人道。咁所以咧個比較冇咁痛苦，但係都係痛苦嘅方法咧，就係放去香港咧呢一個嘅海洋裏邊啦。咁香港海洋咧出名咧就係垃圾臭同埋咧污糟。咁咧我見到而家眼前嘅呢一啲魚咧，其實我覺得喺一個比較污糟嘅環境裏邊咧，都依然咧可以生存到嘅。咁啱都講咗啦，呢一啲嘅動物咧，全部都喺呢一個海洋公園嘅動植物嘅網頁度咧就係抽查到出嚟。咁所以咧你見到咧水族館所有嘅動物都唔係放晒喺度，例如海母啦，海母有海母唔同嘅品種，但係嗰啲亞種我就唔理啦。咁但係咧香港都有自己海母，咁都係一樣啦，可能同海豚一樣都可以揾到唔同嘅動物咧，就去雜交下唔同咧，整啲新嘅品種出嚟啦。處理咗大部分嘅海洋動物之外，你都見到啦，仲有幾隻海洋嘅動物咧，我係未處理嘅，分別係呢一個，我就將呢一隻放喺呢一度，而呢一隻我就放喺度。咁呢兩個係咩魚嚟嘅咧？呢一個係鱘魚同埋食人倉。咁食人倉咧就喺呢個美國嘅某啲嘅地方咧都有食佢嘅習慣嚟嘅。咁如果將佢放喺祝你好運咧，即係放喺香港嘅生態環境咧，我覺得佢就會破壞咗好多唔同嘅生態平衡，尤其是佢咧就會向唔同嘅魚襲擊。咁而呢一個鱘魚咧，其實我哋相信好多海鮮檔喺香港咧都會好有興趣咧，就係食呢條魚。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與其咧就係祝你好運啦，放喺呢一個野生裏邊咧，咁我覺得係食咗佢 sorry。咁我覺得咧食咗佢哋咧都係應該係唔錯嘅，起碼係貢獻翻呢個社會先。咁去到下邊呢一紮嘅動物啦，而呢一紮動物我好認真同你講，我唔係真係咁識處理，但係咧好簡單啦，蜘蛛殺咗佢啦，大陸可以食咗佢嘅。我相信咧冇人喺呢個世界咧係中意蜘蛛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殺咗佢咧就係的而且確最好嘅一個方法。咁但係大陸人都好中意咧就係食埋啲古靈精怪，咁所以就呢一個益你哋嘅。好啦，咁咧你見到咧而家大部分咧嘅鸚鵡同埋雀咧都
變咗係捐俾有心人啦。好多嘅鸚鵡咧，其實應該好多香港人咧都有養鸚鵡嘅習慣，咁所以咧加多幾隻雀俾佢咧，都唔係話一個太難嘅一個問題。咁所以我見到呢度仲有一隻雀爭嘅，我就捐埋俾有心人佢啦。好，下邊啊，袋鼠同埋呢一個嘅樹熊。咁咧就送佢翻去棲息地。大家都知道啊，呢一個澳洲咧樹林咧燒到七七八八，有大量嘅樹熊咧同埋袋鼠咧都無家可歸。咁啊，亦都係咧本身有嘅數量咧就急降咗。我哋喺呢一度咧就做翻一個好人啦，將呢兩個佢哋本身澳洲原始嘅棲息動物咧就送翻俾佢哋。咁啊，將嗰度嘅動物數量咧就係增加翻。我覺得係喺我呢一個 tier list 裏邊咧就係最合理同埋最用心去諗嘅兩個選擇嚟㗎啦。再去到下邊啦，咁我哋有呢一個嘅海獅啦。海獅我就捐俾有心人嘅，因為我覺得純粹養隻海獅應該唔係就太難，除咗水要清之外，其實都冇乜分別㗎啦。咁啊，而有另一個原因點解我唔將佢咧就殺咗佢食咗佢，大陸想食咗佢咧，就因為海獅咧太似咧我其中一隻好中意嘅寵物小精靈嘅樣啊。咁所以咧將佢捐俾有心人，我就唔放喺其他地方度。跟住咧就有好多嘅馬騮喺裏邊啦，你見到有好多馬騮，咁我就咧全部咧就掉晒落祝你好運度啦。點解祝你好運咧？香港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馬騮啊，係咪叫猩？唔係猩猩係大隻嗰啲馬騮啊。咁啊，我相信咧馬騮佢哋本身咧係聰明嘅動物啦，同埋咧佢哋仲有好有原始嘅基因咧，就係獵食同埋咧就係生存。咁所以咧掉多幾種嘅唔同嘅猩猩落去咧，香港嘅野生環境咧就應該唔係太大礙嘅。OK， 好啦，再繼續落去啦。熊貓就殺咗佢啦。你將佢放落野生環境，佢都係死噶啦。熊貓咧，如果我哋偉大嘅祖國咧，唔係特登係將佢放喺動物園咧，就一早俾咧呢一啲老虎咧、獅子就食咗佢噶啦。佢哋絕種有原因嘅，因為冇用，咁所以咧物競天擇，適者生存，好似係咁講係嘛？即係佢哋一早應該死咗噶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行翻大自然嘅定律，咁就由得佢死咗就算啦。咁嗱，我哋係殺咗佢嘅，咁但係啊，即係大陸自己仲有噶嘛，係咪先？即係香港嗰幾隻啫，係咪先？冇乜所謂啦。開始去到呢啲動物咧，我就唔係好知道點樣去處理，好認真講句。咁不過咧，我知道有啲兩棲類咧都可以咧捐俾大量嘅有心人嘅。因為香港咧，我唔知道由幾多年開始啦，起碼我回想翻5-6年開始，都有人開始養呢啲兩棲類動物。咁所以咧，我相信咧呢兩棲類咧，絕對係會有人咧俾錢咧就養，就係咁簡單。我已經冇太多嘅原因咧就可以俾到佢啦。我呢條蛇嚟㗎。我幅圖剪到睇唔到 ，OK， 都係兩棲類係咪先？好啦，我哋掉晒啲即係兩棲類啦，我哋剩翻一啲咧，即係比較稀有罕有嘅動物。咁我先咧就想由小熊貓開始咧，就去講起嘅。小熊貓咧，我就會將佢放喺全副身家落領養嘅。呢個係一個好個人嘅原因，係因為我有一個我識好重要嘅人咧，就好中意小熊貓，咁所以咧我絕對咧一係放佢送佢翻去棲息地，一係咧就係全副身家領養。好啦，去到鱷魚啦，鱷魚就食咗佢啦。鱷魚有呢一個中藥呢一個用途，咁所以就食咗佢啦。跟住咧嚟到呢三隻啦，呢三隻咧係我會咁樣嘅水獺、小爪水獺，英文我知係咩，英文叫 otter 啊嘛。點解咧？我覺得你會見到一個共通點嘅，你會見到一個共通點就係我全副身家都會領養嘅動物咧，可愛、細隻、易打理，即係我覺得易打理啦。咁啊，起碼佢哋想食你嘅食物都唔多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咧，呢一隻蜜熊咧，我都放埋上嚟啦，全副身家都會領養。而剩翻咧呢一隻咁啦。呢一個水豚啊，咁我相信大陸都有食佢嘅習慣嘅，當益埋佢啦。呢一個咧就係我點樣去處理海洋公園咧動物無家可歸嘅一個 tier list 啦。咁如果你有啲乜嘢係唔滿意咧，你都可以整翻一個俾我，同埋你自己分配嘅。咁今個禮拜就係咁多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